部係邵氏公司出品第一部童話武俠巨片。等我嚟介紹六指琴魔啦！有一日出現咗凶兆，原來有個奸嘅大王利用個魔琴嚟作惡，學法先勇，即刻命令外徒風鈴下山，揾埋啲忠嘅人同佢鬥過。呢個就係風鈴嘅師兄老頑童啦。師妹，佢天生白髮，頑皮又貪玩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叮當仔啦。佢同老豆神偷都係風鈴嘅好朋友嚟噶喎。你睇幾威？幽靈金馬車凌空飛襲。袁飛點解會俾啲咁古怪嘅嘢襲擊嘅咧？哇！仲有個隕石光球，咁巨型揩到都冇命啦！琴魔手下，呢個毫髮妖人認真犀利啦！百變神火！重型兵器大搏鬥啊！咦？乜長須可以捲人嘅咩？咁搏法仲有命啊！哦，原來佢哋係中嘅世外高人，幫佢打通經脈，增強內勁。叮當仔又嚟啦！我係如來老祖嘅徒孫，我會打如來神掌啊！佢幫風鈴姐姐打啲壞蛋。你哋係奸嘅，我係忠嘅。咦？出咗個金刀小魔神喎！一腳就搞掂啦！神偷又搞乜鬼咧？老豆啊，你見咗手啊！啊，叻仔！抽啊！抽飛劍！嘿，呢把劍犀利啦，千變萬化，鋒利無比嘅。獨眼龍閃慢啲啊，連佢嗰隻眼都冇埋啊！咦，又有隻彈弓手嘅，嗰隻飛得定又係咩嚟嘅咧？走，睇下袁飛點樣用飛箭嚟對付佢啦！幽靈金馬車。奸嘅大王卒之出現啦！身世可憐嘅美髮兒，究竟勸唔勸得到佢養父呢？爹，我只不過唔想你用呢個魔琴去殺人啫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叫做無真福啦。死決鬥，勢均力敵，盤空大戰，打得燦爛精彩。千萬注意公映日期，六指琴魔，你一定要睇啊！